Alex 背脊。慢慢散翻出去。幾好位。Alex 望住背脊啊！背脊。加成。慢慢出，好嘢 ，easy， 好，放鬆，硬力，對埋嘅，喂，頭先掹衫啊，喂，掹衫啊，掹衫啊，掹到好明顯喎，掹咗兩嘢喎。即係如果人哋地分嘅話，係啊，地分嘅話，應該嚟㗎。去到你話冇嘢嘅。冇俾開啊！喺後邊，嗰邊先。我哋冇嗰兩球12碼啊，陰公。係咯，你有冇睇 LMF 啊？藍色禁區。淺色係咪？因為睇得喺黃色邊出邊咁呢邊。頭先阿 James 都話喺唔係我哋兩層都係黃色邊，跟住。拉鬆啊嘛，咪咯，拉鬆啊嘛。落腳，好波 Alex。遠處，嚼咗。Shoot！ Okay, good。Patrick， 我走啦。Alex 埋。繼續，可以繼續睇到。
Alex 背脊，背脊。喂，鏟波喂，頭先，唔係唔俾鏟咩？危險動作鏟波，你睇下先。佢隻腳唔係落地下，係向上。喂，咁我哋鏟得噶啦喎。我再喺你睇遠啫。喂，出出。打到個幫出嚟。嘉誠好波。得。跳快舞先。繼續。好嘢。哎呀！有鬼啊！俾手我哋一腳。向前。係咯，點解會扣翻俾佢嘅？快步！下車！俾咗啦，唔好嘈啊！我知啦，你海未翻啊？我哋啲有冇人？我頭先喺度㗎。OK， 冇啦，繼續，好唔好？等，呢個仲，喂，黑衫仲想換係咪啊？黑衫，你隊友啊喂！黑衫，頭先佢哋冇撳啦，唔緊要。邊個？換邊個？軒 Peter。啊，佐治，我都會。係啊，你梗要啦。除背心。抌過嚟，抌過嚟啊！抌。
6分鐘啊！你睇住佢，唔使你出嚟，唔使你出嚟啊！好嘢，佐治係呢啲啦。唔使幫佢執啦，屌！喂，你好啲啊嘛！睇住佢，睇住佢嗰邊。5分鐘啊！5分鐘。走。5分鐘啊！5分鐘。有冇長咗5分鐘啊？好啲啊！呢個右邊，右邊。喂，唔使你嗰度啊！邊個嚟啦？喂，格格，格格，係咩條格格哦？方向。反路。Alex 啊，Alex 咁。後前兩步。接啊！咁撚樣掉都得嘅。佐治，上返去佐治。0-0好嘢。喂 ，Alex，佐治遠處，Jasper 遠處啊去 ，Jasper。出聲！
埋啊埋啊！阿海埋。10秒咋？最後3秒啊！休息5分鐘，唔該晒。點樣啊？而家？OK， 基吧。繼續谷。推埋，一路推。好。遠處。好嘢啊，左謝。哇，靚喎！呢個虎尾腳。哎呀！哦 ，nice！ 哎呀，仲控！哎呀，控嗰下曳啊！唔緊要，再做過，唔緊要。忘記咗佢啊！左謝。唔好用手。啊，左謝埋嚟幫，嘉誠水前。好啊。後面一隻。
阿海幫你。來呀來！呀！喂！快啲！你打 Alex 個位 ，Jess 阿添頂邊個？阿 Jess 佢唔係啊，教啊，咁大個位佢仲推埋邊，推埋去中間射啊嘛。去揾人交嗰隻。Alex 少少射，淨係揾人交。得啊，呢啲咁樣樣啦。好波。好嘢！喂喂，和牌喎。危險動作。冇人。Alex，好 ，thank you。Jasper 幫手拎住，左邊影住全個場得㗎啦。影住借影個波，追住向住個波，個波喺中間嘅。拎住咁樣住。好啊。我想出，我未使出嘅。下轉。我諗住出嚟同你打。好。坐下。唉。有一場硬嘅，好波 Jasper 完全乜嘅咧。好啦，添喂！又玩呢啲，紅咗佢啦！喂！紅咗佢啦！次啊，第幾次啊？次次都要玩啲小動作。呢邊要動作，大佬甩教喎，搞到紅咗佢啦！唔止一球咯。兩張黃紅啦！喂，重點喎！有冇試下？冇試下先。有冇試下添？好似真係好傷喎。換翻出去咯 ，OK 嘅。如果得嘅話。你唞下，留翻下場。好啊。你又有 mark 啲，又要 mark 啲硬嘢啊。係啊。好。係。安心啊，終於真係。比牌比得決斷啲大。唉，終於清走佢真係。無謂波咁樣踢。終於搞掂呢個麻煩揾真係。你咪少一個咯！屌你老味真係。弱智嘅都。喂，幾多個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咯，6個咪啱咯，做乜嘢啫？紅牌咗啦！真係搞笑喎！呢班人真係咧，真係搞笑嘅。Terry，
傳多啲啊！傳多啲啊！佢少一個啊，係啊。快啲，大力啲，到腳。Terry 唔好上，逗後 Terry。轉啦，轉左邊，左邊，左邊。俾阿添，俾阿添，俾阿添，阿添，阿海，嘉誠，嘉誠，入去啦，入去啦。靚啊！哇，好靚。好嘢，係咁啦，係咁啦，係咁啦。我啱冇睇喎，而家呢啲。好啊。撳住嚟猜。係咯。零比零啊！佢哋紅一個，阿叻仔紅咗。啊！扎住身位，身位。傻仔。可以翻屋企先佢。點呀？邊架興嘅？佢撞危險動作啊，撞人啊，掹人啊，幾球啊！打死個。唔知啊，我哋希望入到。唔會啩？打多個爭緊啲時間咯。咁少啊？咁啊。哎呀 ，Terry 你咁樣，爆晒佢，爆晒佢，爆晒佢！嘉誠，嘉誠，你得啦，嘉誠上，係嘉誠個位啊！太輕易斷啦！嘉誠個位喂，大家望望嘉誠個位啊！咁樣做 K pass 唔使咁急，太心急。李嘉誠個位好好啊！阿叻又得，兩邊都得根本。上啦，上啦，上啦！哎呀！哎呀，多一滯，爭少少，好可惜啊呢球。張偉軒，你睇到啊？喂，熱身啊！熱身啊，熱身啊！要踢㗎。喐，打佢！仲喺度攤度曬太陽。俾啦，俾啦！第一點。嘉誠個位啊，點都要嘉誠個位啊！嘉誠，係啦，好好咁用啊！多咗個就狂攻佢啦，我哋。海咁後，搭得咁深。係啊，俾佢我哋狂攻佢哋啊！自己去，好波！好嘢，好嘢！仲有啊，仲有啊！對住嗰啲自己樓啊，真係。好嘢！哦！哎呀！哎呀！哇靠！喂，但係而家呢個有難喎，係啊，照咁細個細，照佢哋過埋哎呀！阿軒打又走。阿小羅仲高，我哋一個後咯。球證冇人，冇人。阿添，Terry 出嚟。邊兩個？天同 Terry。邊兩個？阿添同埋阿 Terry。O.K. 你去。冇啊！要撳掣，要撳掣，快啲喂！好，你繼續啦。好嘢！嘉誠好嘢！嘉誠得㗎，嘉誠得。佢 OK 嘅，都要踢㗎啦。係啊，爭緊啲。射啦！射佢！
哇！睇到有機會㗎啦，越亂。起板起板。啱啊啱啊啱啊！飛塔飛塔龍門。哎呀！4分鐘。乾下乾下。喂，等等先，等喂，換人啊，係咪換人？換人咯。冇啊冇啊，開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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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快啦快啦！快攻啦快攻啦！啊！嗰度有個波啊！球仔嘅開板。後邊有個波係咪？抌入嚟啊！冰埋去啦，冰埋去啦！冇吹啊！上啦上啦！哎呀，底線都唔中啊！換人換邊個？冇啦。取爆加成。就完啦，搶埋啊！1分鐘咋？喂，攻埋去啊！爆兩三望咧，你就扯順㗎啦。攻擊起先咧，爆加成。喂。要好多人啊！得，緊入去啦！翻啦！快啦快啦快啦！哎呀！好急啊！佢哋其實唔使咁急啊。可以壓到。哦。喂，出去。係。冇啦，都夠鐘啦，夠鐘㗎啦，夠鐘㗎啦。但係你要補翻呢啲喎，但係你要補翻佢呢啲喎。通話保持阿鐘，我講少少啊，唔該。你心痛嘅叻仔啊，就用咗係。打腳啦！打腳。打啱貨啊！
射得，係想緊啲嘢。你呢邊都遠啊？翻嚟喂，射馬射馬。翻嚟。喂，姐姐貴12碼點？嗰邊。12碼。嚇？佢馬踢幾個㗎？3個。啊，10點。我都係 Gary 繼續守啦。 Jerry 得唔得啊？哎呀，上年又係，我記得上年係。有夠 Gary 有得 ，Gary 繼續守啦。除非 Jerry 可以啫。冇信心啊條友。Jerry 嚟。係咯，臨尾打完一球多啲啊。誒。俾 Gary 守嘅。每隊派3個，然後就突然死亡。好嘛？Jerry 走啊 ？Jerry 得唔得啊 ？Jerry？ 我阿軒走。我守阿軒手。邊個加成？好，加油啊點喺邊度啊？ ！OK，爭啲。加油，得㗎。我嚟個波，好啊，爭啲啊，打得好啊！係啦。如果係咧，人哋要死守我哋咯，可能。咁同埋個籠真係得夠球阿 Terry 同啊，瞓咗我死咗拍單嘅， Terry 失咗位，係啊，失咗位。阿 Terry 猜邊個射先射後？喂，拍片啊，拍片啊！我識拍你。咩猜啊？猜睇邊個射先？睇邊個射先？嘉誠，先唔得，我呢個嚟。啊，我唔射啊！點解？我換咗雙人點射？係咩？得正選嗰啲先射得。佢哋咪就係正選射咯，依家。係啊啊！哦，好嘢！有冇拍片啊？有啊，拍緊啊，拍緊啊。應該拍得到啩？我覺得要後啲。教邊個射啊？而家第3個。你啊，我射。好，而家第你射唔射啊？哦，好多。哦，好棒，好棒！啊，好嘢，好嘢！好吧。阿軒，喂，thank you。